荒廢咗啦，呢啲就係清水灣郊野公園啦。咁我哋就應該係清水灣鄉村俱樂部嚟嘅。咁呢邊有個山頭咧叫餓死雞，幾得意喎呢個嚇。呢個幾得意啊，又好似個陽圓石咁樣。歐兩我留俾你啊，佢身處彩虹村。今日我哋去呢個清水灣呢個91號巴士啊。地鐵 C 出口咧可以去到呢個巴士站，都好易型嘅呢度。咁去西貢都係喺呢個站。好啦，我哋搭咗大概半個鐘嘅巴士入咗嚟咧，91號啦，就到呢個大坳門站咯。咁對面有間盛記士多嘅，沿住呢個迴旋處咧，就左手邊直去嘅。咁我哋入呢個龍蝦灣郊遊徑嗰個公園的指示啦，清水灣郊野公園嚇。咁大家如果你揸車嚟都得嘅，咁都有啲位泊車嗰度都有嚇。好，咁我哋沿路直去啦呢度嚇。今日嘅行程大概預翻2個鐘度啦。咁我哋喺呢個大坳門呢度出發啦。咁啊上翻呢個龍蝦灣郊遊徑嘅。咁我哋咁喺個龍蝦灣嗰邊落翻嚟。咁啊預計大概2個小時左右啦。咁呢個 CP 值都幾高。你而家行過去大概10零分鐘度咧，就應該就可以到呢個清水灣嗰個郊野公園嘅啦。咁就可以上山。咁呢個龍蝦灣郊遊徑咧，大概就2點幾公里長啦。咁啊大概2個鐘都可以行完嘅啦。咁啊上到去可以見到大嶺同啦、牛尾海一帶嘅清水灣景色嘅。咁我覺得個 CP 值都幾高，呢邊有啲豪宅區嘅都係嚇。荒廢咗啦，呢啲就到咗呢個郊野公園啦。咁我哋去個洗手間先。咁沿路右邊直去咧就有洗手間，有個茶水亭嘅。咁我哋去廁所先嚇。大家有時間可以去公園行下啦。呢個公園都幾大下都。邊有小食亭可以買嘢。行翻出去啦，開始我哋嘅起點啦嚇。邊咧假期都有人放紙鷂，大家小心啲嗰啲線啊，因為界道都幾係嘢呢度嚇。留意清水灣郊野公園啦。咁我哋就見到個亭就左邊有條路可以入去噶啦。咁嘅正式指示啦，龍蝦灣郊遊徑。咁我呢度長落嚟。咁希望2個鐘都可以行完啦。幾多泊車位嘅喎嚇。咁啊假期應該就會爆啲啦嚇。今日都有6、7架。呢個地圖俾大家睇下先啦，紅色嗰條就係噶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個大坑頓嘅，咁啊直上嘅大嶺同啦，跟住就落山。尾站就喺呢個龍蝦灣嘅。咁嗰邊有個馬場咁嘅訓練營。咁開端已經有啲山路噶啦嚇。咁啊都平坦嘅，200零米高啦，呢度最高都係，所以就唔會話太難行嘅。咁啊初段都係樓梯石級啊，咁啊最辛苦噶啦呢段。咁之後上到頂咧就落翻嚟就慢慢落，咁啊舒服啲嚇。咁大家有心理準備啦。後邊海咧就見到布袋澳嗰啲地方啦。咁有個高爾夫球場就應該係清水灣鄉村俱樂部嚟嘅。路段咧全部都係樓梯啊！而家行咗大概3個字度，都係樓梯啊。上到你平路少少啦。咁呢邊有個山頭咧叫餓死雞，幾得意喎呢個嚇。大家有機會可以行。咁我哋繼續行啦，我哋嚇。見到標高處啦 ，C3201啦，好快啦！我哋行咗唔夠半個鐘啦，去到大嶺同啦，見到個標高處啦嚇，291米。好，有埋嗰個觀景台喎，望一望先啊。好，科技大學啊，相思灣、滘西洲、吊鐘洲喺晒呢邊啦，坪洲、火石洲啊，呢個叫做大嶺同觀景台啊。呢個環境都不錯。今日冇乜人啊，平日啊，見到相思灣嗰邊啦。啲人都幾 PK 喎，即係等啲垃圾抌晒落去。我哋行咗去海邊望一望先，都幾靚喺度。頭先講咩餓死雞啊？呢個應該係龍蝦灣嗰邊嘅風景嚟啊。咁我哋繼續行喺度，落你繼續嚟行咗半個鐘左右嚇。咁啊落山途徑咯，已經冇乜呢個上山嘅，已經好舒服嘅條路啊。所以啦，行嚟嘅地方我哋已經行咗啦。咁啊而家順路落去啦。咁去呢個馬術學校，呢個景又幾靚啊！有啲可以喺度影下相呢度。落山路段啊呢度，呢個幾得意啊，又好似個陽圓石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輕輕鬆鬆就行落山啦。咁啊啲路都比較簡單嚇，唔跣嘅。
都係樓梯多，我都要小心啲嚇。其實呢個海景真係唔錯嚇，又簡單又快 ，CP 值好高呢度。雖然今日天氣麻麻地啦，陰陰地啦，但係就冇乜太陽，咁行山都幾好嘅，幾舒服。咁呢邊都有啲小路落去嗰啲沙灘嘅喎，咁大家留意翻，唔好行。嗰邊有個咩叫平度坑山啊？睇到就咁樣寫喺呢度。呢個咪以前好 hit 嗰個咩綠蛋島啊嘛？好多人爬呢個獨木舟過去嘅呢個。咁啊嗰邊咧，左邊咧就已經釣魚翁嘅，都會之前都行嚟講呢個路段咁啊，梗係易行啲啦嚇。初階嘅基本嘅郊野山路啊，有啲人我獨木舟去行去嗰邊喎，釣蛋島啊。我哋大概行咗1個鐘頭啦，大概都行咗呢條路嘅2/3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向住呢個落山嘅方向咧，就去呢個馬術學校嘅。OK， 咁都過咗嗰個平坑山嘅。落山啲路段大嚿啲石頭啦，有啲山路嘅。咁啊冇乜碎石都幾好行喺度行。咁我諗啊，一家大細都可以行喺呢度，2星左右搞掂啊。呢個 C3203啦，山頂咧撞到2個叔叔啊。咁佢話10點幾開始咧，喺馬術學校嗰邊咧就行去呢個龍蝦灣，咁啊山路上嚟嘅，群邊上嘅，咁啊都需要一段時間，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下。不過最好冇一個人行啦嚇，因為呢都要攀爬，我諗嗰啲都要開路啊，佢自己要行。山脊嘅路上嚟咧都比較多雜草，比較崎嶇啲，同埋啲密林嘅路咧都比較難行，大家行就要小心啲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快啲啦，有雷暴好似。今日天氣都唔係好穩定啊，未來9日都話會有雨啊，咁我哋行快啲走啦。咁呢邊行山都 OK 喎，咁啊成個山都收到5G 喎嚇，可能近沿海同埋比較近呢個清水灣中心。咦，見到終點啦，呢個馬術學校啦呢度，咁啊應該差唔多到啦，落山啦。咁啊總結翻今日嘅行程啦，咁啊今日大概2點半出發，咁而家大概就嚟4點啦，咁啊個半鐘左右，都算係一個快閃嘅市區行山好路線嚟嘅。呢個清水灣呢個公園出發啦，就行呢個龍蝦灣郊遊徑嚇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咁啊路段嚟講就比較簡單啦，CP 值高啦，初中行山者都可以行嘅。咁啊呢個都大眾化嘅呢度嚇，咁啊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如果大家中意 like 可以 share、subscribe 我頻道。好啦，落到地面啦，已經幾快，個半鐘左右多少少完成嚇。咦，今日有個洗手間好似維修緊喎呢度嚇。馬術學院嘅球場咁，呢個位置咧嗱，右邊咧有條路咧可以落去沙灘行嘅，有個石灘嘅。咁咧左邊咧就可以走嘅，咁大家有興趣可以沙灘行下啦。咁我行翻呢個左邊走嘅。咁留意翻啦，呢個騎術學校唔可以入去噶，因為我哋唔係個會員，亦都唔係工作人員，你要留意翻啦。住我哋呢個沙圈啦，喺度側邊咧有條路行。咁啊呢個龍蝦灣郊遊徑有指示嘅，風箏嘅風箏場，呢個位就落沙灘啦，石灘嚟噶呢度嚇。咁留意翻啦，大浪就唔好落去啦，都有危險性。即係咪冇乜人清理啊？都幾多雜嗰啲跌晒落地下喺度出嚟啊！你見到啲小朋友喺呢度學騎馬嗰啲，外國人多咯嚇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問下點樣申請啦。右邊直去咧就可以上去呢個放風箏嘅，好似大澳門咁嘅地方嘅。咁我哋唔過去啦，咁我哋呢邊咧就行翻出去大路搭車走啦。咁啊穿過呢個騎術學校就到噶啦。今日嘅行程係咁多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拜拜。馬路可以出去噶啦，咁啊大家留意翻啲車輛出入啦。雖然少啊，呢度都有啲私家車出入呢度。翻嗰個大澳門咧，今日嚟嗰個落車個巴士站嗰度咧，迴旋處嗰邊可以搭翻車走噶啦。真心又拆開膽啊，犀利，幾多成果，風景幾靚。今日繼續行出去啦，個龍蝦灣石刻嘅，大家有時可以嚟望下啦嚇。大家有心理準備，行出去條路都唔近啊，都幾遠下都。豬豬啊，好大隻。拜拜。到嚟有個大澳門公廁啊，搭巴士走啦，9月1號啊。咁啊呢段時間就20分鐘嘅班車嘅。